你有冇遇過一啲人講就無敵，做就無力啊？應承完，轉頭就當冇咗件事。應承容易實行難，格局注定很平凡啦。連自己講過嘅嘢都唔尊重，你憑咩要世界尊重你啊？貴人時間好貴噶，放一次飛機，你喺頂級圈子就係唔可靠咯。而唔可靠就等同死刑。隨便拍心口，諗住打天才波，反映你根本就冇審視過件事係咪自己可以做得到喎。失信多咗，你喺圈子入邊就係透明噶啦，冇人會再理你講過乜。想提升格位，先要學識慎言。強者唔隨便應承啊，因為佢哋對承諾有敬畏心，有敬畏心先有氣場噶嘛。言出必行，説話先有重量嘅。貴人唔係揀最叻嗰個，係揀最穩重、最按得住個局嗰個。想知點樣透過信用佈局重塑氣場？WhatsApp我 send 份強者信用指示發俾你。記得信用係你最好嘅名片啊！follow我，用邏輯贏格局。